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烘焙新丁啊。今次呢，同大家分享下我整嘅全麥包。材料呢，有高筋麵粉200克、全麥粉50克、糖6克、低糖酵母3克、鹽2克、清水160克、牛奶10克、燕麥皮5克。牛奶同埋燕麥皮呢，係用嚟搽喺發酵好嘅麵胚上邊嘅。材料呢，預備好之後，我哋就開始整包啦。先將適量嘅水倒入酵母度，然之後呢，加入糖，將啲酵母同埋糖呢混合，攪溶啲酵母之後就放喺一邊，等啲酵母激活。準備另外一個盤，將高筋麵粉同埋全麥粉倒入去盤裏邊，加入鹽，咁一齊撈勻佢。我哋呢撈勻啲，攪多幾下。然之後呢，我哋就將發酵好嘅酵母水呢，慢慢倒入啲麵粉度。用鏟呢，就將底下啲乾粉反上面撈勻佢。加幾多水呢？就視乎麵粉嘅吸水狀態。將麵團呢放入盤裏邊，鬆弛20分鐘。完成之後呢，將麵團放喺工作台上邊，然之後呢，我哋就開始搓啲麵團啦。搓麵團嘅手法呢，請呢大家呢睇返烘焙新丁嘅農夫包啦、粗糧包啦，都有講返嘅。而家講返今次嘅全麥包，麵團經過呢我哋反覆嘅揉搓、摺疊同埋大力揼之後呢，就會變得光滑有筋性。將麵團呢輕輕咁樣揉開佢，跟住呢，我哋就會有筋膜嘅時候，我哋就可以呢搓成光滑嘅麵團。記住用手夾一夾，夾多幾次，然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呢轉動下佢，就擺入去個盤裏邊，準備發酵。我哋喺室溫大概23度嘅環境底下發酵1個鐘，麵團呢就會發大呢至2倍咁上下啦。呢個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將麵團擺喺台上邊搓噶啦。咁排氣之前呢，我哋就撒少少粉喺台面，等啲麵團唔會黐住。我哋一樣係咁樣按壓，盡量將啲氣體排出嚟。排咗之後呢，我哋再用呢個硬麵棍呢，就硬成佢一個長方形。係啦，跟住呢，我哋就將佢捲埋佢，成為呢一個圓柱狀嘅。收口嘅時候呢，我哋就要壓一壓佢喎。跟住呢，就將佢擺入去個我哋準備嘅焗盤度，冚住佢發酵1個鐘咁上下。當個麵團呢發酵到仲有20分鐘咁上下嘅時候呢，我哋就預熱焗爐噶咯喎。發酵完成啦，喺個麵杯上邊呢，輕輕掃一浸嘅牛奶，表面呢撒適量嘅燕麥片。麵胚入爐嘅時候噴啲水，用200度嘅爐溫焗25分鐘。睇下麵胚受熱嘅時候迅速膨脹，發得非常之好。叮，麵包焗好啦，色澤金黃，外觀好靚喎，攤凍切開呢好鬆軟，做到外脆內軟，
切片呢，配搭你中意嘅食材嚟食，係一款呢好好食嘅健康食品嚟嘅。今次嘅分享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捧場、點讚、訂閱同埋分享，多謝你哋，拜拜。